有冇聲啊？強仔聽歌先。好 ，Hello， 大家好。強制聽咗一次歌啦，咁就今日就傾下呢隻歌啦。首先呢，呢一隻歌咁就雖然呢，好似大家而家聽到係成件事好 tough 好硬淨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寫呢個旋律嘅時候咧，係用琴寫嘅。其實啲旋律係好溫柔嘅，係。跟住點解又會演變咗一首比較 rock 啲嘅曲風咧？就係即係個旋律係溫柔，好似你做人係可以溫柔咁，但係溫柔唔代表係大家覺得好 soft 嘅一件事啊！即係其實溫柔都係一種硬淨、一種堅強同埋一個 tough 嚟嘅。即係大家可能有陣時會覺得溫柔呢一樣嘢咧，就係
即係我就迎合大家啦，即係人哋想我點我就點啦，或者呢個世界想我點就點啦。咁嗰一種就為之溫柔，即係大家就會覺得好乖啦，咁樣溫柔係一種乖咁樣。咁但係其實我自己對於溫柔嘅解讀係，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呢一種溫柔喺心入邊嘅。咁但係咧，呢一種溫柔就絕對唔代表係示弱啊，或者係 soft 嘅一面咯。反而呢一種溫柔就係好似你背後嘅8000根羽毛咁樣，即係一路守護住自己。即係你可以藉住呢一啲溫柔啊，可以翱翔天際啊，亦都可以去抱住自己，保護自己啊咁樣。咁所以成隻歌個重點就係，即係即使呢個世界對你好多惡意啊，但係你都可以溫柔以待嘅，因為其實你唔需要你接收嗰啲嘢，然之後咧你就用翻嗰啲嘢俾翻人哋，反而你就可以攞你嘅羽毛去過濾咗呢一啲咁嘅惡意，然之後就將佢轉化成呢一個正面嘅正念啦，傳俾大家咁樣。你就係嗰部 filter 嗰部空氣清新機啦咁樣。咁所以就衍生咗呢隻歌啦。咁跟住呢一隻歌咧，其實我寫歌詞嘅時候，我係做緊 gym 嗰陣時寫嘅，我覺得都幾啱 feel 嘅。咁啊呢隻歌我而家做運動都有聽嘅，我覺得幾俾到 motivation 自己嘅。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做運動嘅時候聽下呢一隻歌啦。咁然之後啱啱見到有人問呢一隻歌有冇英文名？個英文名咧其實就同個中文名咧就冇乜太大關係嘅。英文名叫 Satellite， 咁就係我 demo 個名都係叫呢一個名嘅。咁所以我落筆寫嘅第一句歌詞咧就係副歌嘅第一句啦，就係捉緊眼眸裏點點星辰。即係嗰陣時寫呢個 demo 嘅時候就已經有一個畫面係關於星星，關於一個星空咁樣嘅。咁但係其實大家自己都可以成為嗰一粒星咯，唔一定要咁當然你係俾人困咗喺某一個地方，即係困咗喺一個坑渠，但係你都可以仰望星空嘅。呢個人係一樣嘢啦。咁但係其實你自己望上去嘅時候，其實都應該係要覺得自己就算而家未成為到，他朝有一日都會成為其中一粒星。即係除咗照亮自己，亦都可以照亮他人咁樣嘅一個意思啦。咁所以副歌第一句就已經寫咗捉緊眼眸裏點點星辰。咁每個人都應該有一個屬於自己嘅信念啦，自己想做嘅嘢啦。即係雖然可能大家要工作啊，或者可能學生唔中意讀書嘅，咁係始終有一樣自己中意嘅嘢。咁其實嗰一樣嘢可能就係屬於你自己嘅星辰。咁自己要好好保護呢一顆星辰咯，因為人哋係攞唔走嘅。呢一粒星係屬於你自己嘅，亦都係照亮你自己嘅。咁樣一個故事啦。咁然之後，同埋呢隻歌亦都有一個諗法，就係其實每一個人都應該係本來就係要純潔而無垢嘅。咁只不過係可能太多嘢污染咗。咁但係我自己寫嘅時候個諗法就係，縱使個事實係咁樣，但係你被唔被污染係一個選擇嚟嘅。即使件事係咁樣發展，你會唔會俾人影響到都係一個選擇嚟嘅。咁所以就有染但沒救，如愁雲過後，就真係好似呢幾日天氣都係咁樣啦，好反覆咁樣，跟住咧就會突然間落大雨啊，咁樣烏雲密佈。咁但係其實嗰個烏雲過咗之後，其實又係晴天咯。咁當刻呢個烏雲的確係所謂污染咗呢個天空啦，或者令佢染咗色啦咁樣。咁但係其實過咗呢一樣嘢，或者你選擇唔去俾佢影響到、污染到嘅時候，咁個天又係變翻原本咁靚嘅顏色。
咁樣嘅一回事啊。咁啊，呢一隻歌其實冇乜，因為之前嘅歌都話有啲位係大合唱嘅，即係大家可以一齊唱、一齊互動嘅。咁但係呢一隻歌我係希望大家純粹用心去感受，即係如果現場唱嘅時候，會喺 Grove 呢個演唱會唱嘅時候，希望大家全程投入去感受呢一隻歌所帶出嚟嘅一個力量。呢個係我比較期待嘅一個畫面咯。所以呢一隻歌係並冇任何嘅要大家去唱嘅部分嘅咁樣。咁但係當然，如果大家好喜歡，然後由頭同我一齊唱到尾，我都無任歡迎嘅咁樣。咁但係今次就冇特登寫一 part 係 for 觀眾唱嘅咁樣。好，就係咁。今日係一個清談節目，同大家傾下呢一隻歌。大家仲有冇啲咩問題？呢隻歌我仲有啲咩想同大家傾？有冇？大家可以問下問題。錄咗兩次，兩個 version 有咩分別？乜嘢錄咗兩次？冇錄咗兩次。跟住錄呢隻歌嘅時候，其實原本有一句歌詞咧就唔係咁嘅。而家副歌最尾嗰句就係長路哪怕一個。本身我係寫零落哪怕得我嘅。咁點解後尾會改咗？係一開始唱啦，唱完之後就覺得呢一句可以改一改。咁譬如個意思上零落哪怕得我啦，就係即係其實兩個嘅意思都係好似得自己一個人嘅。咁但係其實呢條即係而家嘅 version 咧，長路哪怕得我嘅時候咧，就係呢條長路你行下行下，其實雖然我同埋身邊嘅人，又或者都有呢一個信念嘅人，咁都係自己做緊自己嘅嘢，自己屬於自己條路嗰度行緊。咁但係咁樣其實就唔算好孤單，因為即係好似係呢個世界，只要大家咧好專注做自己嘅嘢，做好自己嘅嘢，即係以一個好嘅信念，保持正念咁樣去做啲正確嘅嘢嘅時候咧，其實就係會唔孤單㗎啦。即使你唔知道有呢啲人嘅存在，因為你哋係一齊推進緊呢個世界嘅事越嚟越好嘅。咁所以就冇用到零落哪怕得我啦，因為零落哪怕得我就好似會冇呢一個 message 咁所謂正面咁樣，咁所以就改咗啦。好，跟住編曲係啦，編曲今次邀請到 J 新區去一齊合作啦。咁因為寫完旋律之後咧，我就有一個諗法，就係想呢一隻歌做一個係 guitar driven 嘅一個好 guitar hero 嘅一隻歌。咁同埋亦都會幻想到現場唱嘅時候會係好氣氛啦，亦都好啱呢隻歌我填咗個詞嘅嗰個能量同埋訊息。
咁然之後我就第一時間諗到啊，我冇同過Jason 喺呢個歌曲上邊嘅合作，冇一齊做過一個作品出嚟。我哋之前演唱會又合作過好多次啦，有大大小小嘅 show 都合作過好多次。咁但係就未試過一齊做一隻歌。咁所以我就跟住就即刻揾佢，就問佢你可唔可以幫我去編呢一隻歌啊？咁樣。咁跟住之後佢就好好啦，即刻就答應咗。然之後我哋就當中其實好多傾咗好多點樣隻歌會再大家有大家嘅意見啊，覺得點樣再好啲咁樣。咁係一次好開心嘅一個合作啦，亦都我自己亦都好喜歡今次呢一隻歌。咁跟住仲有啲咩問題？呢隻歌仲有啲咩要同大家傾啊？好似差不多啦。哦，係 outro，有人問 outro，好多謝你呢個問題。本身咧，其實咧，一開始寫呢隻歌嘅時候係冇 outro 呢一 part 嘅。咁但係一路去 work on 呢隻歌嘅時候，然後去到後尾就覺得好似個尾係唔應該咁樣完嘅，即係純粹覺得唔應該咁樣完，係有啲嘢要發生嘅。咁跟住我就已經其實錄完隻歌啦，跟住我就同 Jason 傾，我就話我覺得隻歌其實有權係個尾，我哋多翻一個 outro 嘅嘢咁樣，跟住大家就傾，有而家呢個大家聽到嘅呢個 version 出咗嚟，本身係冇 outro 嘅，咁所以其實我係錄完，跟住再寫個 extra 嘅 outro，然後再貼埋嗰個 outro 嘅。咁點解會係最尾係一個琴，而唔係譬如好似都係吉他，然後好都係好 hyper 咁樣完咧所謂，而係反而一個比較靜啲嘅一個琴。我覺得就係好似啱啱有講到嘅嗰樣嘢。咁首先當然係有問過 Jason 你覺得我哋呢個點樣做好？然之後又 come up 咗一個，有一個咁樣嘅 transition 其實都幾好。咁然之後仲有一個諗法就係好似嗰個烏雲過咗之後，即係第二個廢物，又或者你係已經跨過咗一條好難捱嘅路嘅時候，你見到啲曙光嘅嗰一個畫面。咁所以就有呢個 outro 出咗嚟。首歌係咪冇 MV？首歌冇 MV，沒有 MV。最中意新歌邊句歌詞？你哋中意邊句歌詞？我哋而家民意調查，大家可以打出嚟。大家中意，同埋打完歌詞之後可以講下暫時今年中意邊一隻歌。
睇下大家啲 comment 先。迷惘每次退就如潮，係因為即係好似啲潮水咁樣，有陣時會潮漲，有陣時潮退。咁我覺得人嘅心情同埋嗰個有陣時係咪迷惘啊，或者低潮都係咁樣。即係有陣時你係會 upset 啲嘅，有陣時係會迷惘啲、lost 啲嘅。咁但係其實可能嗰個就係屬於你嗰個潮水喺度喐緊。咁佢退咗之後，你又可能睇嘅路又清晰咗嘅時候，咁你就知道條路喺邊。所以有陣時大家眼前見到哇冇路喎，全部都係海喎，或者全部都係水喎，我睇唔到我要行去邊。咁其實可能係時機未到嘅啫。咁當啲潮水退咗嘅時候，就係時機，然後你就睇到邊條路。咁所以呢一句就係一個咁樣嘅意思。答多一條問題啦，今天有染但沒救，其實就係類似，又唔可以完全係出於污泥而不染嗰個感覺，但係又有類似異曲同工之妙咁樣。所以我哋今日個 live 又嚟到尾聲啦。今日個 live 主要係提下大哥啊，提下大哥，提下大家我出咗新歌啦咁，希望大家會聽下呢隻新歌啦。想知我係咪好鍾意大自然？我有好多歌咧都同光啊、星星啊呢啲有關。我係，與其話我鍾意大自然嘅，係我覺得大家要敬畏呢個大自然咯。即係我哋都市人可能日常嘅生活都唔會好諗到大自然嗰啲嘢。咁但係其實大家抽返個身出嚟睇，人喺呢個世界係好渺小嘅一粒塵嚟嘅。咁點解大自然呢啲嘢要存在？而佢哋存在唔係純粹喺度淨係存在喎，而係佢哋每一樣嘢、每一個生命、每一樣嘢都做緊自己需要做嘅嘢咯，都有帶俾我哋嘅一啲意義啊，一啲反思。咁我就比較鍾意將一啲呢啲事就咁個反思位喺邊度咧？大家點解要值得留意下呢啲嘢咧？我哋喺呢個世界，其實我哋嚟係要做啲乜嘢啊？咁樣，咁所以就會有多啲有關於大自然方面嘅一啲取材咯。同埋有陣時會鍾意寫啲得意啲嘅角度嘅，即係可能大家都可能會成日接觸大自然嘅，但係可能你哋出去見到一棵樹，佢就係一棵樹咁樣。咁但係其實有好多唔同角度，你可以諗下，其實呢棵樹係好難先生到咁大嘅喎。其實佢可能本身嗰啲泥土係冇養分嘅，但係就唔知點解佢就可以喺嗰度茁壯成長。咁呢個就係佢一個屬於佢嘅一個意志咯，一個好堅定、好堅強嘅一個 image 咁樣。咁所以我係鍾意用呢啲角度去睇啲嘢嘅，咁所以就會有陣時寫就會寫咗呢啲主題、啲歌詞出嚟咯。同埋今年其實寫嘅歌詞咧，就
我自己覺得係比較直接啲寫我心入邊對呢個世界嘅睇法，即係其實係屬於 Ian Chan 世界觀、Ian Chan 嘅價值觀咁樣，咁係比較直接啲咁樣寫我對呢個世界係有啲咩感覺啊，或者我覺得對於自己要做嘅嘢係有啲咩睇法咁樣。就是這樣，多謝大家今日收睇呢個 live。我哋好快見面喎，遲啲見，下個星期見，拜拜。呢件 T 係咪叫 Ian Chan 宇宙？唔係，佢係一個成長。好啦，拜拜，大家 good night，have a good day。